親愛天父上帝，感謝你賜下充滿智慧同埋真理嘅話語，為我哋嘅生命指引方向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喺每日清晨醒嚟之際，以禱告同埋默想你嘅話語，開啟新嘅一日，讓呢啲寶貴嘅教導成為照亮前路嘅明燈。當我哋面對工作嘅壓力、人際嘅矛盾，或者係生活裏邊嘅艱難選擇時，賜予我哋敏銳嘅心，時時諗起你嘅教導，以溫柔、寬容同埋愛心去應對一切。到咗夜晚，當世界漸漸安靜，